Part 2， 而家帶大家去 Buffalo 啦，跟我行啦。條隊都唔係好長，有時間睇返我嘅 Part 1介紹 Niagara Falls 啦。第一站去 Fashion Outlet on Niagara Falls， 大家多多支持我啲片啦 ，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 多謝晒。佢一開門我就到啦，所以係冇乜人嘅，好開心啊！我包場啊，可以點走都得啊！入嚟睇下依間糖果店有啲咩賣啊！我見佢埲牆都幾靚幾吸引，佢俾咗粒糖我試啊，不過到最後我都冇買嘢，真係好唔好意思。肚餓啦，又要食嘢啦！喺 Food Court 見到依間 Crispy Crunchy Chicken， 一齊試下啦，都好似幾吸引。望下先，一打開，哇！嗰啲薯仔啊，都好多隻啊！雞就好似有2隻，同埋有一個 biscuit， 個 biscuit 都好鬆，同埋好有牛油味。個雞好滑，個調味又好，好味過我哋某間嘅炸雞係多倫多。跟住嗌咗個炒雜碎2餸嘅西蘭花牛肉，同埋有個好似係辣辣地嘅雞同 cucumber， 好似都係嗰啲味啦。跟住喺 Charlie's Philly Stick 嗰度嗌咗個 sandwich， 嗌咗個 bacon cheese fries 啦，同埋一個 buffalo wings。睇下哥哥喺度炒牛肉，哇，幾用心去炒，幾有鑊氣，插，真係炒得唔錯喎，唔知好唔好食呢？我見佢個 lemonade 好似係自家製，所以嗌咗杯試下。佢個酸甜唔錯，如果加個幾就可以 refill 㗎。等咗一段時間，足之出爐啦。佢個樣好靚啊，不過啲牛肉就腍咗啲，冇乜鑊氣啦。芝士同個汁就偏淡，個包夠脆嘅。個 buffalo wings 就好重 buffalo 味嘅，不過啲雞翼就乾咗啲，我本人就麻麻地。buffalo 味即係辣辣地，帶少少酸又鹹鹹地嗰啲味啦。呢幾粒 Timbit 我都唔識形容俾你聽，我真係未食過咁好食嘅 Timbit。食完咁多嘢，我都要去行下街買嘢啦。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